Hi，hello 姐姐，早晨。Hi，早晨啊，太太。嗯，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叫阿 T 啊，好。你幾多歲啊？今年咧48歲。好。你結咗婚未啊，姐姐？我結咗啦，結咗啦。好，咁你有冇仔女啊，姐姐？我有一個仔嘅，一個仔。好，咁你幾多歲啊？今年18歲。好。你識唔識煮肉㗎，姐姐？我唔識煮肉嘅，但係我識煮。哦，你識煮係咪？係，好，咁你識煮乜嘢啊？我識到嗰個煮蒸豬肉啦，或者燜豬肉嗰啲啦，炒菜啦，或者剪嘢、整煲湯嗯，咁嘅。好。食煲湯係咪？食哦，咁你食煲咩湯啊，姐姐？青蘿蔔、紅蘿蔔啦，嗯煲嗰個咩啊？好似花甲，嗯煲用嗰個咩啊？紅糟，粒巴香同埋叫咩唔記得咗？乜糟咁樣嘅。好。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如果係唔係好大隻個狗咧，我唔驚嘅。嗯我都，但係如果好大隻咧，有少少驚驚地。好。咁你驚唔驚貓啊？我唔驚貓，我唔中意貓驚貓嘅。哦，你中意貓係咪？好。咁你喺香港幾耐啊？我喺香港廿幾年，廿幾年。係好。咁你呢個居住喺邊度住啊？而家？而家我住喺涌沙灣嘅。好。你識做乜嘢啊，姐姐？四我家庭主婦咯，清潔。同埋清潔屋企啦，嗯送小朋友翻學放學。嗯如果係照顧老人家咧，可以同佢咩啊？覆診啦，咁樣你識照顧老人家係咪？食。好。咁你煮咗到夜晚做乜嘢啊？朝早到夜晚，如果係我嗰個工作係照顧小朋友，整早餐啦，仲送個小朋友翻學，跟住咧翻到屋企清潔屋企，到小朋友放學咪接佢放學，送佢去補習社，跟住接翻屋企煮飯，食晚飯。好。咁你幾點準備食晚餐啊？你平時？我平時咧係大約5點，我一定要準備咗㗎啦，因為咧6點我住7點一定要食飯㗎。好。好啦，姐姐，係唔該晒，拜拜。Thank you，拜拜，拜拜。